敵人就會好難抹啦。而且如果你有睇 Jorgic 嗰啲咧，波係咪抽抽抽係啦，仲可以做多好多唔同嘅技術。不過呢球唔係 Jorgic，sorry 啊。好啦，我哋上次講咗咧一個跳步嘅放籃啦，係後衞版本。我哋今日咧就講一個低位球員，或者你喺低位嘅時候，我哋攞位點樣做呢個步伐？我哋攞位嘅時候咧，喺我見到大部分嘅球員，我覺得係唔高效率嘅。嗱，我哋以前學咧攞位咧，一般都係咧攞個 pat pat 壓後嘅。假設咧個波而家喺阿豪手上，今日豪哥嚟咗 ，pat 一 pat 過嚟先，哎，翻嚟啦。豪哥幫我哋交波啊！咁咧，我哋攞位嘅時候，你會變成咧，我哋成日咧諗住咁樣攞啊，攞個攞友向後邊攞。其實咧，你貼埋去嘅時候，你嘅隊友交個波俾你咧，後邊嗰個係好容易繞前去偷咗個波走，你就變咗咧，控球後衞係越嚟越唔敢俾聲下，因為你係咁向後壓嘅時候，但係其實對手繞前，所以大部分見到咁嘅情況咧。控球就會向左或者向右交啦。我哋要攞呢個波嘅時候，記住第一樣嘢咧，我哋盡量係將我哋個身體擴展打橫，記住係打橫。假設我跑埋嚟啦 ，Matthew 係 mark 我嘅低位，我哋貼咗埋去先。攞位嘅時候唔係攞攞友攞背脊，而係將只腳向前立。嗱，記住我哋係卡住佢呢一個位置。明明卡住，唔使好，唔係好使向後跳嘅。嗱，我哋卡住嘅時候，盡力繞前啦。咁我哋就會攞到呢個波啦。明唔明白？嗱，攞到個波之後，我哋後衞就可能前推，然後別穿地力轉向嘅。咁我哋中鋒係可以點做呢？你有兩個方法嘅。假設好似 Matthew 而家咁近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直接咧 high pick up 攬過佢嘅。嗱，睇一次個動作，攞咗個波先。假設我而家攞咗啦。攞，然後望住嗰邊，跟住咧我哋抽，嗱波喺呢度，向上抽嘅同時，右腳向前攬。明唔明白？咁我哋咧，假設如果我係望攬抽過去，我哋可以上攬噶啦。明唔明白？再睇啱啱就係用咗跳步去 finish 嘅，再睇多次啊！先牙接雙腳落地，望一望，瞄籃抽，我哋可以射波嘅 dunk 都得嘅。敵人就會好難抹啦，而且如果你有睇 Jorgic 嗰啲咧，波係咪抽抽抽係啦，仲可以做多好多唔同嘅技術。不過呢球唔係 Jorgic，sorry 啊。再睇一次啊！壓住 ，OK， 接住抽，下轉下抽，上抽壓埋去放籃，明唔明？當你做熟咗之後，壓防守者，你當佢一個山嚟嘅。我哋係抽過去，嗱，記住我哋避開佢噶。就唔係打埋去，唔係向環抽。我甚至會見到啲小朋友咧唔理解個動作咧，
一接波咁樣打埋，其實好危險嘅。啊，順便教埋大家啊，以前手咧就係人哋咧，佢都會打埋嚟噶嘛，攞波點樣可以避免嚴重受傷呢？縮低先。第一，佢好少向下打嘅。OK， 第二，如果敵人係好強硬嘅，我哋用彈琵琶絕技，叮叮，佢就會縮噶。记住啊，我哋咧摆喺度，佢系咁压埋嚟嘅时候咧，你其实喺呢度咧可以轻轻弹一弹佢嘅。OK， 即系我哋咧记住唔好企喺度，真系会打晕你嘅。OK， 落嚟下边系啦，唔好俾佢抽，系啦 ，good， 明唔明白？喺佢腰间嗰度揿一揿住佢。如果佢真系好强硬，俾少少力，等佢好似折佢咁。睇一次个动作，我哋抽下，接咗先。OK， 我哋先向右搞动作飞，然后抽，可以停，翻嚟再勾手，再睇一次个动作，系啊，你去到嗰度之后停低，再睇一次啊。OK， 压咗个位，接 jab 秒篮，抽过去，然后放篮，明唔明白？再睇多次嗰个动作，接 jab 秒篮，山形上抽，跳步一二。伸个波出去，抽翻翻嚟，再抽起放篮，示范，压，接，瞄 ，boom， 过嚟，然后放。咁你可以睇下佢会唔会埋嚟，即系当你咁之后，佢会扑埋嚟，扑埋嚟，我哋就可以再抽。明白嘛？咁我哋就會有第三個變化。再睇多次，壓住，跳後，瞄 ，boom， 放籃，好唔 OK？ 記住，臨尾放籃嘅時候，唔好舉起個波 ，swing 起，抽起，抽起，記住抽起，用手腕放，好唔 OK？系 ，jab， 系望咗先 ，jab 咗先 ，jab 系啦，瞄系啦，抽睇抽，瞄瞄系啦，嗱再伸出嚟，抽上去过我个头嘅，过我个头系啦，你明唔明？敌人个视线 mark 紧你噶嘛，抽过嚟，佢睇唔到嘅，有时会清楚抽过个头，而且你可以吓到对手。亦唔會傷到，唔會傷害對手啊 ！Go， jab， 係啦 ，good， 係 ，good ball。咁其實你如果好似我咁，你跟唔到直接跳步上籃都得嘅。再嚟多次，壓住 ，jab， 瞄籃，係 good， 係 good ball， 跳步。記住，我哋係再睇一次啊！當我抽 ，boom， 跳步。明唔明白？跳步之後直接上籃，跟住你係靠抽嘅力量。再睇多次 ，boom 抽，你係可以壓實腳核心之下，靠你嘅手繼續向前抽嘅。Go， 係 good，jab 係 good， 嗱就唔得啦，呢下打到人啦會，抽上去，抽上去啊，兜過我個頭，山形 go。系 good， 两搏嗱又系抽过去啊！拍完个波睇多次啊 ，boom， 抽过去 ，go， 系压住 ，jab 抽高系 boom， 抽嘅嗱接咗波嘅时候抽前，再嚟，因为你跳咗先，你跳咗去接波，再嚟 go， 抽 ，boom， 抽前嗱又系跳咗先接波，再嚟多球，右手反手都得噶。唔使一定左手上篮，我呢度系拍抽，嗱呢个冇得抽啊，睇一次啊，我哋咁样抽，明唔明？接嗰下抽向前，明唔明白 ？Go， 抽系系啦，抽个人向前，放高啲啊，可以右手放篮嘅。好啦，试埋呢个，去到下边 fake， 然后再前转身勾手，压系 good， boom， 系 good。
再嚟多次啊！我冇 mark 你啊，冇意思。再嚟啊！好，嚟 go， 系啊，压抽，系 good， 系啦 ，good ball， 手腕嚟少少推咗向前啊！再嚟啦，试一球，系啦 ，good， 系 ，boom， 系啦，手腕啊 ，good，good shot， 明唔明白？嗱，记住几样嘢，关声就系、是，我哋拍完呢下，假设我嚟呢度啊，抽。明唔明白？你係要帶動自己往前嘅。第二，記住 ，jab 完喺佢前面佢其實有反應嘅。上邊，明唔明白？你要兜過佢個頭，山形。記住，由呢度到呢度，腳亦都會跟進去攬過去嘅。清唔清楚？咁我哋可以練熟呢幾個動作，其實我覺得好有效率嘅。OK， 好，今日完。